嗱，你都咁大個啦，咁我想問你啊，你自己覺得咩影響你瞓唔着啊？冇咯，冇乜特別。或者有啲計劃、有啲想法，成日走去諗住，所以瞓唔着。係咯，會諗嘢咯。自己要調節一下喎，好多人都會犯嘅即係問題嚟喎。睡眠障礙啦，我哋稱之為叫乜嘢阻住你瞓覺啊嘛。尤其是你發育期，你有咁嘅睡眠狀態嘅話咧，你個五臟六腑個機能運轉，即係我就唔知你聽唔聽明啦嚇，我就依書直説啦。你個五臟機能運轉個功率會好低喎。成頭暈頭痛，心臟卜卜跳，要咩啊？咁你有冇因為咁樣睇過醫生做過檢查啊？冇啊！你成日都瞓唔好喎。我差你哋好似當冇事，唔好當冇事啊！尤其發育咧，有佢個機能咧會越嚟越差。你想唔想今晚好瞓啲啊？好啊，梗係想。你想好瞓啲嘅，媽咪好嗎？好啊。我幫你，咁你今晚就一定，我夠膽講，一定會比你平時嗰種睡眠嗰個狀態會唔一樣。好嘛？你可能陣間我幫你整完之後，你即刻會見攰。翻屋企瞓覺啦。好啦，揾啊嘛！我又要我做到，又要你坐得自在啊嘛！頭髮有冇有紮起啊？阿芝啊你，呢個就難題啦。阿芝有一年㗎。係咩？係啊，知唔知幾年啊？我話俾你聽啊，係知多啲。真嘅呢個真實嘅。人嘅神經系統咧就係咁樣啊。即係你踩單車，你要學踩單車，你因為你唔識，你唔懂得嗰啊嘛，個原理上一樣。你要懂得個外來嗰個影響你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瞓。怕擠嘅人係咩？擠多啲，媽咪擠多啲，咁你擠得多咧，你就唔會咁多時得滯㗎。會溫暖。好溫暖係嘛？其實咧，你瞓得唔好咧，有一個方法叫咩咧？買個電熱嘅包敷住呢個位置。心同身體一樣嚇，睡眠不好咧有好多原因，思慮擔憂都係。咁唔講思慮擔憂咁深，就係講咩？你有樣嘢發生咗，無論開心定唔開心，你會諗住、想住、希望住，咁都會影響你睡眠唔好噶嘛。所以唔好成日講唔開心，就算講開心都係。譬如我嚟緊聽日比賽，好激動，係啊，好激動，情緒好高漲，都會影響睡眠。我咁樣解釋明啦。好啦，講你條頸骨。Uncle 睇到啲咩嘢咧？你咪好多時候屈低頭手機電腦㗎。日日都係啦。你睇住我。你睇。你咪好多時候都慣性係咁樣。真係好攰啊！其實咁樣咧係一個惡性嘅循環。你啱啱就做啱咗咯喎，即係你有人提你，或者你知道自己個姿勢唔啱咧，即係要捉咗個膊頭。好似我咁樣捉咗個膊頭，最起碼都咁樣捉下個膊頭。喐咗之後。將個膊頭拉後啲咁多，即係講得難聽啲，有少少挺胸感。你要認住呢種唔自在嘅感覺，時間過去3個月、半年、1年咧，你有呢種行為嘅話咧，你就會冇咗。好啊，好堅持。我呢啲3分鐘練到。唔得喎，你要健康嘅話咧，你唔想成日呢度唔舒服，嗰度唔舒服，病痛多嘅咧，你唔堅持嘅咧。你將來咧付出嘅代價會更加大。我咁認識，我知道一場大病嚟到，將我幾十年嗰個修為嗰個全部收翻晒。但係如果我冇呢幾十年嘅修為咧，呢場大病咧我就走咗㗎啦。今日冇緣可以見到嘅。係咯。你信呢度講啦，你後生嘅，如果你喺呢個年齡層發育期，你唔去注視啲嘢咧，將來你啲毛病嘢啊，呢度痛嗰度痛咧特別多。記住啦，就最初嗰段時間，但係好攰咯。佢之前都冇㗎，就最近好像老是咁樣。咁你想唔想你最靚女20零歲嘅時候，個人騎行出嚟呢樣？哇！你係啊，就係靚女都冇用㗎，我同你講。唔想咁就要練。好。我哋又最怕遇到呢啲咁拍節。係啊，我好怕遇到啲咁拍節。OK，可以接受。
佢哋拍節咧，我就唔用右手嘅方法啦嚇，即係唔用輕柔嘅手法啦嚇。唔係嘅話咧，你會覺得我更加接近你。你好硬頸喎，我好硬頸咩？你覺得咧？少少啦。會唔會覺得嗰個肌腱咧好似好實住喺度啊？嗯。係咯，咁所以咪話你硬頸。我性格都好硬頸。啊，都係咁嘅。係啊。哇，痛咗我兩下。我自己都覺得，因為平時話咗電話用電話咁快，有咩形容咗咧？哦，鬆咗咯。啊，好唔好啊？先好唔好啊？係好。好，我瞓呢度，呢度咧就前可以自己做。點樣做咧？用呢個我去先，睇我自己都係。你可以用手頭捽，你發覺咧咁樣唔好用嘅，即係用力唔好嘅，同埋好容易。但係如果你用呢個咁啊，你發覺好用，你呼吸都會好啲嘅。即係自己講開左手就右邊，右手就左邊。你媽咪手呢隻唔啱。唔好雙手啊！雙手同位唔得嘅，一定係左對右，右對左。真係算數多。係啊，左對右，右對左。變咗可以你哋兩母女嘅時間，大家可以玩下呢啲嘢。笑死！你幫我又得，自己你幫我，我幫你得唔得？你唔要我幫就啦，你唔幫我啦。先你坐喺度，你執咗一個部分，咁你會覺得咦係個鬆咗嘅咁嘅。咁我再依家我執完你點肌、胸大肌嗰部分咧，你就會前邊再試嘅時候，你會覺得有冷氣，你都會覺得舒服啲。好舒服，太好。 10零歲女攞到頸肌呢度咧，係咪喺度卡下卡下？係。唔應該咁慢噶嘛？仲有玩手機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關啊！時間唔好咁長，同埋要注意你個姿勢。你唔注意個姿勢有時間長，你就傷害緊你個頸部。哇！有冇卜卜響啊？係好大聲啊！好大聲添啊！係，好似嗰啲正骨師咁樣。啊，我係啊。你出嚟有啲有認識喎，不過你未見過或者未試過。好氣。好氣。幾遠啊？好啦。知唔知啊？唔係好似擠咗有啊？使唔使送支 W40 俾你自己得閒擠下佢？好啊。好，喂，坐起身試下，將個頭耷下低，擔下高，慢啲，然後感覺嗰種自在感係咪高咗好多啊？比你平時？真係點啫？係。嗱，頸點樣玩咧？咁我哋有時候要做出一啲嘢咧，即係保持佢，唔好俾佢有退化嗰種狀態。簡單啲係咩咧？雙手交叉，揞住個額頭，手用力將個頭推後，但係個頭咧就用力頂翻向前，但係個頭冇咬。你咧就揞得高得滯，低少少，係啦，揞住額頭。但係咧你就縮咗個頸，係啦，冇錯，你啱啦，你都啱。手俾力，頭就用力，大家互相對抗嘅力，發唔發覺頸嗰個部分用力嗰種肌肉反應唔一樣啊？咁跟住第二個向側打個圈，至多個圈，雙手落翻嚟扣住個後腦骨，一定要係個後枕。睇得到？睇到。唔好落頸。喺個後枕度，同樣地都係頭用力向後。手就用力推翻向前，一定係要平，係啦，俾力，手俾力，頭俾力，大家鬥力，你發覺呢啲肌肉位嗰種感覺唔一樣。慣性嘅手機、電腦傷害咗個頸椎骨。一前一後。哇！好似呢個腰度。都係一樣會有關係。咁跟住就係講左右簡單啲，雙手合十擺喺前面，唔好貼心口，一定要有距離感。如果手向左就頸向右，又係俾力。要發覺頸同個肩胛個肌肉反應唔一樣，定喺度10秒鐘，
要做呢個動作，定喺度10秒鐘，放慢你呼吸，慢呼慢呼，個頭唔好攣得咁緊要，平視，呢個對頸膊都好。我發覺我話你兩母女都學嘅咁啊，你可以問媽咪你有冇做？你可以問阿女你有冇做？要大家互相即係關心一下，或者係大家監察一下咯。啱頭先教你哋嗰個後枕嘅動作係咩咧？其實最好係咩咧？坐上巴士或者小巴咧，靠落去咧，係啦，跟住個頭俾少少力，咁啊，有冇俾力先？有冇用少少力？打轉，呢樣得夠。好，咁啊個肌肉感冇唔一樣，我哋平時唔用啊。你唔知嘛？我哋城市生活嗰種文化咧係唔會用到個頸嘅肌肉咁樣啊。你唔去製造嗰個平衡嘅話咧，你知佢越嚟越耷口，越嚟越縮，呢啲病都會出嚟咯。唔係人最靚嗰個時候。係啊，係咯。其實真係㗎，你用我呢個數喺街上睇下咧，有啲好後生嘅咧，真係好。哦，你嘅人真係靚女都冇用㗎咯，知道嗎？你而家覺得你咁樣喐個頭咧，俾個上種感覺咧，我哋想瞓覺。係嘛？你係咪而家咁樣都見到瞓覺感覺？